留在彼此的身邊，牽着手去繼續飛，期望擁抱到最終，所有幸福都抱起。大約係32分左右啦。好嘢 ，yes。Yeah. C144. Hello. Very good.佢係着 Adidas 嘅。禮品。好啦，第二名49分就慢咗2分鐘，應該唔係嗰個女子非洲跑手啩？好，男子第2名，相差同冠軍相差2分鐘。AKIV 啲跑手，2076係着李寧嘅。好啦，男子3、4都返緊嚟啦，時間係8點50分啊！即係相差咗同冠軍爭咗3分鐘。呢個接力，哎呀，用盡氣力啊！First aid。有人返啦，時間係8點52分。
好啦，又有人返嚟啦，時間係8:53。頭先嗰個唔係接力嘅，搞錯咗。跟住陸續有人返啦，8:53，開賽係8:15。喂，爭持得好激烈喎！哇！講啖水先啊！好啦，我哋褪前少少先。由於太多人啦，得人褪住。睇嚟今日真係非常辛苦喎，好多人都頂唔順啊！好，咁我哋褪前少少先。好啦，時間係8:55啊。好啦，我呢部機就影前某數量嘅男子，女子好似遲咗5分鐘起步嘅，咁我就影女子前20，咁就另一部機呢，希望就影晒所有衝線嘅朋友啦。哇，係咁真！好大風啊！係啊，一陣一陣咯。咦，你跑咩啊？3公里啊！哦，3公里，加油！應該冇佢哋咁慘嘅。係啊。唔係喎，得一陣間又熱啲喎，不過就短啲咯咁。我都係一個圈就話3公里。係咩3公里唔知喎，係咪一個圈啊？係，佢哋好似兜2次。兜2次3公里。唔係，佢哋10K 就，同埋你短啲啊。10K 3次啊，每一個圈。係咯，同埋你嗰度短啲啊嘛。幾定？佢個圈大啲啊嘛。好，thank you你。哇，好攰。哇，你都好早啊！3公里幾點起步啊？10點10幾啊嘛。10點幾啊？你有 friend 啊？唔係，係啊，我哋有跑隊啊嘛。哦。跑隊跑10公里，因為呢個跑10公里啊嘛。哦。咁你係最聰明嗰個，我覺得係。咁熱跑10公里，好慘。聽日仲要跑啊嘛，我聽日仲要。跑咩啊？社工啊，烏溪沙嗰邊啊。烏溪沙。係啊。比賽？青年新村啊，社工跑啊嘛。社工跑啊？係啊。哦，所以你報3K，聽日幾多 K 啊？ K。聽日5K。哦。咁你留下力先得啦。你搏盡攞嘅，你聽日跑唔到。聽個衫唔乾啊，唔會啊。唔會嘅，你跑下都乾啦。你洗咗佢，晾咗佢，聽朝着出街實乾。你着第二件衫唔得咩？你着愛女孩嗰件衫跑聽日咪得咯？我哋代表同會跑啊。哦，你有隊衣㗎。哦。你今晚洗晾起佢，聽朝出街着乜都乾晒啦。好，時間嚟到8:50，女子就第1名喎，聽講一定係非洲嗰個，係啦，冇錯。男子第一個8點。
男子嗰個4732分咯。係啊，又係非洲咯。贏好多啊！帶嚟好多肯定。第二嗰個爭佢2分鐘咯。威 Sir。哇！呢個都勁喎，呢個。好啦，女子第1名過咗。由於留返啲空位同埋電，女子我呢部機就影頭10名啦。咁佢哋好似係20分到起步。咦？有冇咁快啊？咁啊好勁！啊唔係，個女子大約38分嘅啫。而家嚟到9點啊！唉，暫停先，不過有人嚟緊啦喎。哇！犀利，跑住攞獎牌啊！哇！又累一個。好，第2名，本地啦。連獎牌都唔要嘅，點解？連獎牌都唔要啊！咁有趣嘅。咁有特色啊！好，女子第3名。好嘅。響中我以為，唔係啊，呢度即係響中係最後。第4名都有去彩帶，唉是但都唔緊要啦，好嘢好嘢，哇！時間係9點01分啊！哦，我覺得你睇就，我今日簡直係真㗎嘛，係啊，咁咪大會大家，唔知點解好多攞獎嘅都唔攞完成獎牌嘅，可能唔記得咗。好啦，第5啊！好類似呢個好似係第6。第7。化妝品俾我搽。哇正啊！應該30
開得好快咯，所以咧，如果佢狀態好嘅天氣，我相信捱到就係啊，我唔睇中意啊，所以咧有啲平。佢要慢。好，45分。但係呢隻係啊，啱啱前佢叫我影相啊，係咯，你呢度攞㗎已經，我唔攞咗。佢啱啱喺工作樓叫我轉多一次啦。最緊要即係我驚受傷。好啦，時間嚟到9點05分，我就用另一部機影啦。打招呼啊！打招呼啊 ！3K 啊！呢位朋友，我哋同佢加油。009啊！哇，好嘢好嘢。好，影住咁多先。大家想收睇詳盡嘅衝線記錄，咁等我另一條片啦。因為啲女子差唔多前10都翻晒嚟㗎啦。好，轉頭見。佢哋應該係女子已經係25、35、45，唔係喎，佢哋20、30、40、50、60、40幾分啊！轉頭見啊！咦？憑着極速的腳步，懷內蜜意也找到，全部幸福都記住，Fantastic Fantastic